今日第一個行程呢，會去光環購物公園，係香港置地光環系列嘅商業品牌。佢係位於兩江新區核心商務區裏邊嘅金洲商圈，而呢個項目呢，佔地43萬平方米，當中嘅6000平方米呢，係室內城市綠色公園，裡面呢，設有高達42米嘅植物園。哇！我哋嚟咗好遠啊，搭車都坐咗有半個鐘，我諗特登嚟呢一個商場，重慶光環購物公園啊，叫做入去睇下佢有幾靚先。香港置地會唔會係霸王茶姬啊？我唔記得咗個名。哇！嚟咗呢度日幾兩日呢，發覺好多廣東話講廣東話嘅人都嚟玩，去到邊度都聽到，所以證明重慶真係好受歡迎。好得意啊！佢喺度洗車啊！好得意啊！佢似模似樣咁喎，攞啲水喎。洗玻璃抹得幾乾淨，似模似樣喎，真係。目光森林啊，呢個叫做入口。哇！好壯觀啊！咦？佢呢個步道係每一層都有㗎喎。我見到下低都有喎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一陣間落返去下面度睇先，應該會好啲。而家高咗。味係絲廚花椒鴨、脆皮夾沙肉。呢一個呢，佢係出邊係糯米啦，裏邊呢有啲肉碎咁樣嘅喎。一陣間試下先。係啊。夾呢嚿試下先，睇下個樣係點先。哦，有啲似好似啲粽咁啊，質地，佢係糯米，夾上手咧係都好黏嘅，有啲肉喺中間，
呢度咁樣，試下佢咩味先。啱啱跌咗忽翼出嚟，佢係甜㗎，好似粽咁㗎個感覺，好似豆沙粽咁啊！啲豆沙甜甜地，跟住有啲肉喺度，好似粽啊，好似甜粽，好似食緊豆沙粽咁，但係有啲肉喺入邊，但係佢又唔會好甜。中間佢呢幾粒係士多啤梨，佢出邊啲芝麻咧係好香好香，呢個都幾好食。咁暫時咬咗一啖都未覺得佢好漏滯，都 OK。跟住就夾個咩花椒鴨食下先，求其夾一嚿啦。唔知辣唔辣嘅咧，試下先。好香花椒味，唔係好辣㗎，好香，好味。隻鴨好瘦啊，唔怕肥。蒜泥白肉啊！就係入咗呢間鋪頭度食 lunch 啦，落到嚟最下低影返上去，入咗嚟最底嗰層咧，要喺門口度預約咯，唔使俾錢嘅，有個預約碼咧就可以入到嚟呢一層。呢一層係最多人。頭先一開始入嚟嗰陣時，我哋應該係喺最上高呢一個咯，呢一個圓圈嗰度，上面嗰度打卡。有雀仔㗎呢度，係啊，真㗎，真㗎。哇！出到嚟戶外，好舒服啊！呢個環境，好似幾嚿嘢攬埋一齊喎！呢度頭先我哋淨係行嗰個咯，應該係。又搭咗半個鐘頭車到啦，嚟咗呢一個地方七彩巷啊！呢個打卡地方塗鴉牆，一落車呢，就有間七彩便利店啦，跟住隔離呢條巷就係嗰個七彩巷塗鴉牆。咁啱啱問咗便利店個老闆娘呢，佢話其實係兜一個圈咁樣就係咁樣咯。呢度有好多嗰啲願望牌，呢度應該係啲舊區嚟嘅，啲舊屋啊！哇！啲磚牆呢，全部都五顏六色㗎。
哇！自助棋牌咁得意啊，上面咁樣噶喎，全部都係啲磚屋嚟噶喎。我哋行入去再睇下先，範圍唔係好大嘅咋，全部都係呢啲塗鴉牆同埋啲磚牆。啊，有隻大貓貓啊！哇！哎呀，小心啲行先得。呢度有大貓貓喎，呢度有隻。跟住呢邊又有喎，呢邊又有大貓貓，多貓貓。繼續行入去睇下係點先。呢度又有，睇下裏邊仲有冇嘢嘅先。原住民羅氏住宅，我見到寫。行下啲內巷有咩睇先？一陣古舊嘅味，以前啲人住嘅屋啊。呢度有冇呢？呢度都有得行㗎喎。哦，都幾特別嘅。不過你唔係嚟打卡嘅話，都唔使特登嚟，因為有啲遠啊呢度。啊，呢度仲有噃。咁呢邊呢？好似有人住咁嗰啲地方。出返嚟呢度，行埋呢度睇下先。哦，行返嚟呢一邊嘅。哇！呢度上去都繼續有㗎喎。有大貓貓。馬房灣橫街。出返嚟呢，就係呢一度，啱啱兜咗一個圈。坐車坐咗我諗8、9個字左右啦，嚟到新地方。我哋去一間叫做軍歌書店嘅地方打卡，跟我一齊入去啦。軍歌書屋門口喺呢邊，咁我哋入去啦。呢一間嘅書屋呢，係由防空洞改建而成，裡面嘅藏書呢，多達2萬冊。點解叫軍歌書屋呢？就係因為負責人呢叫做九軍，所以呢就改咗名叫做軍歌書屋。入邊好特別，一陣間先入去。邊有咩睇？哇！呢度有條樓梯上去啊！入去望下先。哇！好古舊啊陣味，有人煮飯嘅。
步入咗拱形門洞呢，先至真正入咗防空洞。40幾米長，明顯呢係彎曲嘅隧道，兩邊呢都佈置成一個書牆。上面啲牌呢寫晒地區名，九龍坡區啦、巴南區啦、重慶非遺，全部都寫晒啲區份，好特別啦呢度。可以行出去喎，個尾嗰度都唔係話好入嘅。行到落尾呢，轉右仲有得行。哇！涼浸浸喎，入到嚟，呢度係以前啲防空洞啊，左右兩邊都有，咁應該行邊邊？呢度又有得行，呢邊又有得行喎。我哋行呢邊啦，決定行咗呢邊睇下點先。涼浸浸啊，入到嚟，講嘢有回音。之前好多年之前去首爾嘅時候，都去過呢啲防空洞嘅物體。哇！涼浸浸，側邊有好多地圖啊、歷史啊，有興趣都可以嚟睇下嘅。咦？咁樣轉出去喎。咦？冇嘅掘頭路嚟喎。冇㗎。行埋另一邊，呢邊冇嘢睇喎，個牆身嗰度冇嘢喎。原本黑掹掹嘅，一有人行過去有啲自動感應，嗰啲燈着咗。行返出去啊？咦，咁得意嘅？哦，行返出去頭先人哋煮飯嗰度喎。頭先呢個店員問我哋喺邊度嚟，跟住我哋話我哋係澳門嚟㗎咁，跟住佢就話今日都有2個女仔呢喺澳門嚟，入嚟呢度呢，佢每個人呢有低消嘅5蚊雞，嗱，嗰張台都有寫㗎。咁你可以買下啲手信啊、postcard 啊，或者幫佢買杯嘢飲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都 OK 㗎，5蚊雞。咁佢出邊都有啲 postcard 可以買咯，都幾特別啊！呢個地方以前有個舊㗎，但係舊嗰個書屋咧已經冇咗啦，搬咗嚟呢個新嘅地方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慢一點點，對，這裡可以了，慢一點，一直走到了，可以了。可以慢，一直走，慢慢走就可以了。影到嗎？影到㗎啦，影到啦。哦，可以快一點點啦，可以啦，謝謝。謝謝啊！佢呢幅牆咧，真係畫得好靚。哇！呢啲係真係，咪就係嗰套哪吒入邊嗰啲日角色咯，佢真係畫得好似好靚。哦，冇啦。
一路落斜啊，一路落斜。高端商务杯提醒您，行程即将结束，请带好您的随身行李物品。开门前请注意观察无后方来车。感谢您选择曹操出行，期待下次旅途再会。转过去是吧？對。每日返到嚟都要影下，唔同時段影出嚟效果都唔一樣。我哋樓下間Lawson啦，跟住隔離商場，跟住呢度返到嚟就係朝天門廣場。我哋呢一度係唔到對面有着燈，今晚終於都影到。而家過去對面啦，其實呢個泳池應該係冇人玩水，太細個啦，同埋太淺水啦。轉 lift 樓層啊，呢層都好靚，應該佢哋個酒店房都靚。下集呢，帶大家玩一個連我自己都估唔到會玩嘅玩意，咁就係對面嘅最高點。